哋而家鏡頭望過去咧，對面就係橫琴嘅花海長廊啦。咁橫琴嘅房價均價可以去到4萬到5萬左右啦。咁睇翻河對岸呢邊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橫琴大橋嘅一個位置啦。我哋今日要睇嘅項目叫做朗廷廣場。咁可以話呢邊嘅項目咧可以望晒橫琴嘅海景啦、澳門嘅景觀啦，以及係十字門嘅一啲景觀嘅。所以咧係270度睇晒成個你想要嘅景觀。咁呢度嘅價錢咧亦都好平喎。我哋之前咧都拍過呢期嘅視頻啦。咁嗰時候嘅價錢咧冇咁抵，因為咧而家嘅貨量唔多啦。佢而家係可以一口價46萬8咁任你選擇，多套去選擇嘅。咁因為前一段時間5·1啦，咁亦都可以大家都知道我哋珠海係一個旅遊嘅城市啦。咁呢邊嘅酒店咧全部都爆滿晒，包括我哋呢一個項目啦。咁我哋呢個項目係一個酒店式嘅託管啦。當你買咗呢度咧，我哋就有晒全屋嘅硬裝，同埋幫你做好埋嘅軟裝啦。咁係由酒店去幫我哋託管，咁係必須要託管3年之後，咁我哋先可以收翻嚟自己住嘅。咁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我哋唔需要交嗰個物業管理費啦。咁我哋到時候收到手咧，軟裝係冇嘅，因為佢係統一酒店嘅一個配置啦。所以呢啲同我哋全部做好晒，拎去託管。咁我哋收翻嚟之後咧，軟裝全部都冇嘅，但係我哋呢啲硬裝咧都係保留嘅。所以我哋到時咧買埋家私電器咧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咁我哋睇翻呢一個戶型啦，咁亦都係我哋去分析下，如果我哋收翻嚟可以點樣去改造佢啊？係點嘅一個居住嘅環境咧？咁入門嘅鞋櫃咧，到時都唔會拆噶啦。咁入門同我哋做好鞋櫃啦，而且我哋呢個係公寓式嘅，咁佢係唔可以明火煮食嘅，而且公寓式嘅咧，佢係雙水雙電嘅，比起我哋住宅咧，佢嘅用電啊、用水啊係會貴15%嘅。咁我哋一個公寓式嘅開放式廚房啦，同埋我哋嘅洗衣機亦都會回收嘅。最好我哋到時咧自己買新嘅，又乾淨衞生啲啦。咁入嚟咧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嘅位置啦。咁亦都係1個人或者2個人去使用咧，都係已經好闊落噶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淋浴間啦，同埋亦都可以做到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噶啦。咁我哋嘅配置咧都係統一嘅，我哋嘅水龍頭啊都唔係差嗰種。咁翻到嚟我哋呢一邊咧，睇翻我哋成個空間啦。咁呢邊係放咗2張床，雙人床嘅。咁到時我哋如果係自己一個人住咧，咁我哋呢邊嘅床咧就可以切咗佢，整成一個我哋嘅客廳嘅位置啊，同埋放翻個衣櫃咧，亦都夠晒自己去使用噶啦。亦或者係客廳放翻呢邊去望我哋一個海景啦，咁感受個陽光啦，自己再做一個隔斷啦，可以話係住起身都好舒服嘅。咁只不過有少少缺點就係3年之後回收翻嚟。不過咧，咁我哋交去託管都有一個收益嘅，咁大概係2000幾蚊左右啦。咁亦都係以租抵供嘅一個狀態啦。咁我哋成個項目呢一個酒店式嘅託管咧，佢係再贈送你一個產權車位嘅，係完全自己去使用嘅。如果自己屋企有電車咧，亦都可以去加裝個充電樁啦。咁加上酒店託管啊，或者你再將充電樁去出租啊，亦都係一部分嘅收益。咁我哋頭先講翻呢個區域啦，咁你要做得投資啊，肯定要考慮佢嘅人流量啊，同埋呢邊嘅客流量好唔好啦。咁講翻我哋前幾日嘅5·1啦，咁好多香港朋友或者係好多外來嘅遊客過嚟訂房啦，都 book 滿晒嘅。所以佢而家咧剩翻嗰幾套嘅公寓咧，全部想出晒佢，全部都做成酒店咁啦。所以佢一口價俾到我哋46萬8，而且咧我哋呢個位置咧可以話係非常之靚啦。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十字門嘅華發商都啦，輕軌站啦，同埋800米遠就係我哋嘅橫琴大橋啦。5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橫琴口岸啦，同埋
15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人工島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好多香港朋友亦都係喺人工島過關過嚟嘅，我相信亦都非常之方便我哋嘅香港朋友。而且我哋門口咧就係有公交站啦，咁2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一個珠海嘅主城區。咁其實我哋周邊嘅配套咧已經非常之完善㗎啦，有十字門嘅華發商都啦，同埋橫琴嘅華發商都啦，而且我哋自己嘅公寓樓下啦，就已經有好多商鋪噶啦。咁有一個露天嘅泳池啦，咁樓下嘅一間間嘅商鋪有士多啦，同埋一啲便利店啦，都完全夠晒我哋日常嘅一個使用啦。咁亦都知道我哋係一個酒店式嘅管理，所以呢邊嘅配套咧唔會差得去邊嘅。咁如果你係想自住啊，抑或者係出租咧，都非常之 OK 嘅。出租嘅收入咧，託管嘅收入咧，同埋你電車充電樁嘅一個出租嘅收入咧，都係一份收益嚟嘅。咁如果中意呢個單位嘅咧，可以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， 我 send 啲詳細嘅資料或者價格俾你。咁今期嘅視頻咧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Helly，我哋下期再見。